喂，獨海浮沉好耐冇見啊，點解咁耐唔見大家呢？就係、是、因為見唔見到啊 ，background 都唔同咗，因為搬公司啊嘛嚇。咁呢間新嘅音響房咧大咗好多啊。咁大咗好多咧就唔代表好聲啊，因為好空洞啊。我而家講啲嘢都好似有少少回音咁啊。以前嗰間房咧，垃圾缸咧、書啊、CD 啊、雜物啊咁樣咧，就反而仲好聲。咁所以咧，而家需要少少時間咧去搞一下啲 acoustic。我都訂咗啲吸音棉啊、擴散板咁嗰啲，所以咧大家。嚟緊嗰幾集嘅《獨海浮沉》，你可能會不斷地見到呢間房嘅演化嚇。未整好間房，點解咁急都要拍《獨海浮沉》咧？事源咧就係、是、兩個幾月前咧，就代理咧就邀請我上去佢 office 就睇一件 product。嗰件 product 咧，我當其時哇，係啊嘛咁樣樣嘅，即係有一個反應。咁但係當其時條片就未出得街。咁而今時今日咧，嗰個 product 咧，終於出到街啦，而條片都出得街啦，大家睇睇條片先。係會特別嘅咩？有咩咁特別？會撳一個掣咧，就會留得你用半分鐘聽一聽佢啲。咁留先。你呢個可唔可以大聲少少？可以。我聽到個上面。係啦，聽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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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係啦，哇！呢、這個好誇張喎、啊，呢、這個係睇嚟仲誇張。呢個係喎，呢啲喺我後尾枕有聲喎、啊，點解咧？因為側牆有後牆，有鬼啊！側邊同後邊個空間感好大，係喎呢度咯，呢度有聲喎、啊，黐線、啊，我聽到。好像戲院的道理呢，他的低頻是做 All Around 的，但是這麼小，我不知道 iPhone 收不收到，我聽就聽到了，在左右後面有聲音，我驚喜了，這個你是不是在設置了東西啊？你設置了喇叭收了，升了啊，哇，這個是厲害，好正啊，這個是厲害，好啦，唔好賺太多。入街未入，好多人買藍牙喇叭咧，就覺得我淨係聽歌啫嘛，我都唔聽歌嘅。其實個個都睇 iPad， 個個都睇戲噶啦，個個都千尋噶啦。係。咁我覺得講埋啲 app 名出嚟添。哦，我冇千尋啊，我冇噶。睇完片翻嚟咧，就已經可以見到個實物啦，好開心！今日已經可以公開呢嚿嘢，因為我覺得真係好神奇。開箱我就唔拍啦，因為。即係佢裏面咧唔算係好多特別嘢，有條 3.5 去 3.5， 同埋有一條 micro USB 線俾你插電。講開個 product 先，我唔知道大家頭先喺條片裏面感唔感受到，我估你感受到我哋嘅驚訝，但你未必感受到個 surround sound， 因為個問題係，咁我支麥都係兩聲道收音啫，咁個 surround 你未必係收到音噶嘛，係咪？咁最緊要咧，你如果見到佢，你咪去試下咯。不過提一提你，如果喺鋪頭試咧，因為後面好個範圍好闊，同埋人來人往啊！我喺度試，同埋喺上次代理度試咧，後面都係有啲嘢嘅，即係可能有埲牆或者有塊玻璃咧，咁個效果就會再驚奇啲。咁另外亦都老實嘅提一提，如果你係找尋緊一個純粹聽歌嘅藍牙喇叭咧，佢未必係一個最好嘅選擇。即係譬如你揾佢同 Bose 嗰個藍牙喇叭比較，咁你即係玩佢啫。咁但係頭先講嗰個模擬環迴立體聲，喂！模擬環迴立體聲嗰個佢唔理你咩花口嘅喎，你求其上去 YouTube 九揀一條片都有嘅喎，或者揀求其揀一首歌，你嗰啲 Spotify 啊、KBox 嗰啲啊，全部都有一個環迴聲喺度嘅。咁環迴聲呢個效果咧，暫時係得佢有嘅啫。咁如果以佢個價錢，而家係幾錢啊？好似1399，1399連埋個座。剛才你在條片裡面看到一個很噁心的，他們已經找過一個英俊的座在這裡了。這個座可以做什麼呢？剛才說如果不是聽歌的話，你可以夾著個 pad 或者夾著個電話來看戲，而我覺得最棒的是可以夾著個 switch 來打機的。薩爾達我不知道，我未買，但我現在玩 Mario Kart， 開了個模擬，是即係夾住個 mon 開個模擬咧，係啲車咁樣喺側邊走，係好誇張啊！嗰個效果。咁如果你買咗個 Switch 咧，不妨買呢個咧，就咁就完全係一個私人嘅機鋪一樣。如果你想
對呢一個產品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去我呢條片下面有一條 link， 咁你撳入去咧就可以買到啦。當然你出街買都得，咁但係我呢度買有咩特別啊？我呢條 link 買咧就係除咗呢嚿嘢加呢個嘢之外咧，我仲爭取到另外一啲嘢咧，就係獨海浮沉 exclusive 嘅金色版。咁呢個金色咧，你可以話佢係土豪金，可以話佢係玫瑰金，可以話佢係香檳金。佢呢只金色咧就係蘋果嗰只金色嚟嘅。如果你想襯翻，即係你用開蘋果，你想襯翻個金色咧，可以揀呢、這個。咁如果你覺得佢浮誇個浮誇得滯咧，你可以揀翻呢個碳灰。暫時我高度推介咧就唔係聽歌，而係打機嘅。你見我打機咧，而家係每日就係坐喺度咧，就非常之爽咁，就係用佢玩 Switch 啦。怕不怕不怕尽守人生最后基础的你，世上有多少个地球是我最终于有条新的拉落，其实即刻是侧面的明光。所以我觉得他这个模拟都算几神奇咯。你知不知道这个原理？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所以我觉得有鬼咯。我觉得我第一次看，我第一次看用看戏的 trailer 添啊，仲夸张啊！哇，好夸张我睇戏。咁但系而家咁样都好得意噶啦嘛，你会发觉。